阿姑，唔使你請啦，日日袋住30蚊。咁啊，話說咧，我個阿太座咧，而家叫太座啊，日本人嚟嘅。太座 Auntie 生日啊，太座媽咪生日啊，咁啊，梗係要到啦，係咪先？太座媽生日，咁啊，梗係要到。到嘅時候咧，咁啊食飯啦，咁啊食飯梗係閒話家常啊。你有冇買禮？我有夜心聲跡在上位，找心計，誰能做面講錢？錢啊錢缺錢不可以。咁啊埋單嘅時候，咁我就拎我銀包出嚟嚇，諗住俾錢嘅時候咧，咁啊 uncle 咧就話得啦，後生仔，等我哋嚟啦，你老遠入到嚟同我哋食飯係咪先？唔好意思嘅，有心就得㗎啦，有馬禮又剩，唔使俾。Money 能鼓舞大志 ，Money 每一歲相依。跟住之後咧 ，Auntie 講咗一句，我就即係釋懷晒嗰餐飯。你唔好死扮嘢啦，你死啦，走開啦。得啦，阿姑，佢個阿姑啦。得啦，阿姑，唔使你請啦，日日袋住30蚊。橫財未大哪裏算餐？到處兼職放棄午餐。休息不計多與少，才能夠打可當老闆。所以我哋話你唔好話我哋成日講你，我哋講得你都係有好處㗎。呢30蚊係救你好多命㗎，你明唔明白？你明唔明白？跟住我就心諗，哇！我30蚊銀包呢個形象咧，真係唔單止深入民心啊！深入娘親添啊，仲深入埋人哋嘅娘親啊，真係好俾佢。得啦，阿姑，唔使你請啦，日日袋住30蚊。